時間嚟到中午嘅1:05，外邊嘅氣溫係攝氏25度，陽光明媚，歡迎大家嚟到嶺中中直播間。大家好，我係梁慶龍老師。大家好，我係江俊豪老師。梁 Sir 啊，我哋呢有一次呢，唔知你有冇印象呢？我哋同同事講呢話呢，我哋做一個影相嘅姿勢呢，發覺呢嗰個分別好大嘅喎。我哋做影相嘅時候呢，就做個姿勢呢，就係咁樣啦，同埋做個框架咁樣啦。你記唔記得其他同事係點樣做拍影相嘅姿勢啊？後生嘅老師，佢哋係咁樣影相嘅。你強調後生喎，其實我哋都唔係爭好遠啫，最多都係即係10幾、20、30、40年到啦，都唔係好誇張嘅啫。呢個姿勢係會係點樣嘅？即係係一個 selfie，即係影自己最靚嘅角度，再加埋美圖秀秀嗰類嘅軟件，咁跟住佢就會非常之靚噶啦。但係講到好似我哋年代間距咁大分別，但係我諗落呢，其實喺我哋嘅成長啦，我哋呢一個分享嘅主題呢，就叫做我們都是這樣長大的啦。大家都係有眼耳口鼻，大家都係咁高咁大咁成長噶啦。咁其實有冇啲乜嘢係我哋即係特別有而其他同學仔未必會經過到嘅呢？我覺得最大嘅就係一部手機，基本上有部手機嘅話呢，大家嘅生命同埋大家嘅娛樂，大家嘅好多嘅生活方式都唔同晒啦。咁啊，剛才有冇啲咩特別嘅睇法呢？但係其實唔係喎，我嘅年代即係成長嘅過程裏邊都有手機嘅喎。咁我印象中嗱，可能同學就未必見過啦。我哋就係由呢個傳呼機開始啦，跟住到有呢個手機啦，我哋都見證住呢個智能手機成長㗎嘛。不過，我哋小學嘅時候呢，就真係呢，就冇智能手機呢樣嘢出現嘅。對於我哋嚟講呢，一啲social media 啦，一啲社交媒體啦，對我哋就係好陌生嘅。嗰種陌生係似乜嘢呢？就似呢，我哋以前呢，細個呢，就而家大家未必會有噶啦。我哋以前細個呢，都係呢，撈電視送飯噶嘛，電視汁送飯嘅年代就係所謂嘅叫大台年代啦。大家都會追劇啦，一放學嘅時候4點幾嘅時候翻去睇卡通片啦，然後跟住又點樣落街玩噶嘛，通常都係當然做晒功課先啦嚇。但係最大嘅唔同呢，就係我哋一路電視汁撈飯嘅時候呢，我哋都好難理解到呢。以前咧住鄉下咧，鄉下地方嘅人咧，佢哋真係冇電視嗰個年代嚇，我哋都唔知佢生活點樣過啊！可能同學仔都會有一啲嘅諗法啦嚇。我哋冇智能手機嘅年代，冇社交媒體嘅年代咧，我哋嗰一代嘅即係成長，我哋係點樣去經過咧？咁樣咁啊，今日都想同大家簡短分享咗下啲題目啦。咁啊，梁 Sir 其實你細個我哋差唔多年紀啦嚇，咁啊即係細個嘅時候，你做完功課會唔會出街玩㗎？其實我哋去玩嘅方式咧，就只有3個字，就係出街玩。咁啊，出街玩啲咩呢？其實幾個小朋友或者10幾20個小朋友啊，玩嘅部分即係玩嘅遊戲有好多啦。譬如即係喺學校啊，或者喺啲唔知咩地方度攞一支粉筆，咁啊喺地下度畫下嘢，跟住然之後就有跳飛機啦。咁啊，相信依家呢個年代都比較少人去玩跳飛機㗎啦。其實我覺得我哋今次講嘅嘢可以試一試諗一個方向，就係等同學去諗一諗，其實未有手機或者未有社交媒體或者未有種種嘅資訊科技之前，我哋係點樣去生活呢？咁我哋其實生活都，我哋係每一代都有生活㗎。咁啊，每一代都生活有唔同嘅方式，會唔會係我哋都揭示咗第二種嘅生活方式，可能同大家生活方式唔同，但係都係開心嘅呢？咁頭先講到跳飛機，咁幾個人一齊玩，咁可以消磨一個下晝啦。仲有咁啊我哋嗰陣時候都仲有玩荷蘭水蓋㗎。荷蘭水蓋即係指汽水蓋。荷蘭嚟㗎嘛？你哋係其實啲荷蘭水好似話即係汽水好似話係荷蘭水荷蘭發明嘅。咁啊，最後咧揾條繩啊穿住佢，然之後喺度戒啊，小破壞啦。咁啊戒下啲紙啊嗰啲咁樣，就係一種非常大嘅一個玩具。因為其實我哋嗰陣時候嘅玩具好多時候都係自製比較多啲嘅，佢哋係唔會有所謂嘅現成玩具，更加冇所謂嘅資訊科技。咁啊，跳飛機同埋荷蘭水蓋啊，仲有你哋仲有用 Apps 玩嘅天下太平，咁呢啲都係我哋以前打發時間嘅方式。我哋喺嗰度時間揾到樂趣，亦都係面對面咁樣同朋友去玩嘅。咁同依家呢，可能喺網上玩啊，又有啲唔同嘅樂趣。聽起上嚟咧，天下太平我而家都見到有同學會玩呢啲遊戲嘅。
咁啊，天下太平就都係好簡單啦。我哋求其攞張紙啦，攞張廢紙啦，咁畫去寫天下太平4個字啦。寫完之後呢，就輪流都係猜包剪揼噶啦。不過其實呢個遊戲有一個好重要嘅 bug 嘅，有一個好大嘅缺失嘅，就係如果你以前細個有玩猜皇帝啦，猜皇帝都係包剪揼遊戲一種經典啦，你猜包剪揼非常強嘅話呢，其實呢，你玩呢個天下太平基本上可以去到無敵嘅階段喎。咁啊，雖然即係一啲好簡陋嘅遊戲啊，但係我哋都見到最近譬如一啲大型啲嘅網媒啦呢個試當真啦，佢哋做一個大型嘅遊戲節目咧，都玩過天下太平喎。咁由呢啲嘅遊戲裏邊啦，頭先你最開頭提過啦，即係玩跳飛機啦，無論室內啦、室外啦，室外一支粉筆畫一個1、2、3、4、5咁輪流跳，到去呢個玩天下太平，我做一樣類似嘅，除咗玩天下太平係大家好似早期嘅即係遊戲咁樣互相去攻佔對方，清咗佢哋個旗。咁就為之叫贏㗎啦嘛。仲有一種類似咧，就係射龍門、射足球。咁射足球好似有2種玩法嘅。我玩嗰種咧，就係一支筆，咁就用隻手指只能用隻手指指尖向前推得最遠嗰下點咧，就為之嗰個點。總之我推入咗去對方嘅龍門咧，咁就為之叫贏啦。你玩嗰個射龍門係點嘅？我玩嗰個射龍門係比較不環保㗎，就係用廢紙啦，可能係筆記啦。咁基本上咧，我哋就會接一個咁樣嘅，總之有基本彈力嘅球員嚟㗎呢個，呢個係球員 A 啦，跟住然之後就接埋佢，咁有個波仔，跟住然之後咧就會簡陋咁樣進行運球、踢球同埋入波呢個動作。咁其實我哋都細個時候真係可以乜嘢拎起嗰啲咩廢物都會拎嚟用嘅。咁基本上可以拎嚟就係拎嚟做玩具啦。咁呢個咧真係暫時嚟講咧，我覺得好似可能新一代咧就比較少呢啲嘅動作。真係你諗到嘅諗到嘅有，諗唔到嘅都有啊！猜皇帝純粹玩猜包剪揼啦。咁我哋嗰陣時玩到點樣去做個皇帝咧？咁攞啲舊報紙啦，咁接個皇冠嘅喎。嗰陣時好叻㗎，即係除咗接即係做郵差嘅時候會擺個皇冠之外咧，就跟住攞埋啲垃圾膠袋做斗篷，咁嗰個做王㗎啦，咁喺度猜上去，咁仲會同其他遊戲結合嘅。猜皇帝就喺樓梯度猜上去啦，一路猜又猜到頂樓梯之後咧，如果輸咗嗰啲，我哋玩得好殘忍嘅，會俾人拱樓梯啦，係啦，玩落拱落樓梯啦，仲有或者咧就係玩到咁上緊啦，就轉第又上到去譬如去到啲6、7層樓啦，上到去嘅時候咧，跟住攞張紙皮求其執啲牛皮紙啊，咁樣咧就好似人哋滑雪咁樣，一路係咁樣跣落去。你有冇試過啊？我就冇咁殘忍嘅，不過我由細到大諗咗個問題咧，我諗真係要問一啲好叻嘅人先答到我㗎。江 Sir，我想請問咧，我想請問有冇朋友或者同事係可以話俾我聽，猜包剪揼係邊個國家或者幾時發明嘅咧？如果有嘅話，請盡快俾個電話我哋，因為我都好想知。喂，我真係唔係好知喎，我玩猜包剪揼都係幼稚園開始嘅咯。係，我都有幾十年經驗啊，但係我反思過啦，問過人工智能啦，佢哋都冇一個滿意嘅答案。如果得嘅話，請盡快揾下我哋，話俾我聽究竟係點。你見到我，你話聲我聽就得㗎啦。我都好想知，不過可能問下 AI 話俾你聽啊。咁除咗係室內啦，我哋室內都玩到好癲嘅，即係碌紙皮、滑雪啊、跣樓梯、瀡樓梯啊。喂，其實喺以前嘅遊樂場都好多嘢玩嘅喎。嗱，我印象中咧，我嗰個年代啦，你應該都係後期啲啦。我嗰個年代咧，嗰啲遊樂場咧，全部咧都係石屎爛地嚟嘅，石屎爛地嚟，一跌落地下咧就隻腳就磨僵噶啦，輕則見血啦，重則見骨啦，好多時候都會出現到好多好似好危險嘅情況。但係其實意外又好少喎，我發現，即係唔係真係好多意外喎。嗰陣時喺呢啲咁嘅遊樂場，你有咩玩嘅梁 Sir？我就見過啲4層樓嘅瀡滑梯啦，咁基本上嗰啲瀡滑梯咧係依家嘅細路仔係冇辦法想像㗎，因為如果一瀡落嚟嘅話咧，有啲咩意外就非常危險啦。咁依家啲瀡滑梯係有齊晒軟墊喺下面保護啦，咁係少咗一啲危險性㗎。我細個見過，唔係我啊，一定唔係我，就係喺頭向先㗎，咁飛落去，咁用一種超人式嘅插水式咁樣飛落去，係增加佢嘅增加佢嘅刺激度㗎。梁 Sir，我記得嗱，即係4層樓就可能誇張咗啲，真係1、2層樓應該1、2層樓一定有啦。
通常都係用啲升跌咁樣搭住嗰個咩㗎？佢所有嘅設施都係㗎。嗰個斜滑梯咧，最誇張就係夏天咧30度一踩落去一斜咧，完全係個屁股咧係可以煎蛋嘅。咁係啊，完全可以煎蛋啊，絕對係。咁啊，遊樂場都有好多新奇嘢嘅，譬如嗰啲爬馬騮架啊，有啲細路仔咧係爬到上去。其實睇翻以前嘅相片咧，你會睇到嗰啲遊樂場係好多人㗎，因為基本上佢哋一個遊戲設備咧，可能係有成20-30個細路仔咁啊。但係依家咧，我哋真係睇見屋邨嘅遊樂設施咧，可能得門庭冷落咁啊，亦都有可能真係老人家會用得比後生更加多咁啊。真係呢一個遊樂場咧，都係一個小小嘅地方咁啊。我哋認為咧，都可能會係比較依家越嚟越消失㗎啦。我哋嗰陣時真係睇武俠片咧，唔會覺得好離地嘅，因為我哋都係爬蜘蛛網架啊，爬馬騮架大噶嘛，個個都係2-3層樓咁樣飛檐走壁飛來飛去噶啦，已經唔係爬啦。講到真係飛咧，即係做特技唔吊威亞咧，真係要講下玩千秋。我哋嗰陣時玩千秋咧，而家就係最多都係45度角、90度角噶嘛。你有冇試過喺遊樂場玩到見到佢哋360度咁樣揈千秋啊？揈到係一路成個人係好誇張喎，前後揈，真係你以為去咗莫斯科馬戲團㗎。係啊，千秋真係好玩㗎。例如有啲人咧可以一個企啦，一個坐啦，咁跟住然之後個千秋咧就可以揈到，亦都係非常之高嘅。咁啊，不過咁我自己私人有一個玩千秋嘅方法都幾好玩嘅，就係合埋眼玩嘅。咁啊，合埋眼再企埋喺度嘅話咧，基本上係向自己挑戰緊一個難度㗎。咁啊，我自己玩到自己染上咗畏高症啊，咁所以都唔主張大家試嘅呢個嘢。你後尾作文有冇寫你嘅我的志願其實就係做 NASA 嘅太空人啊？唔會啊，因為基本上玩完千秋之後，我都覺得自己都係唔適合玩得咁勁啊。因為其實以前啲千秋咧好多有木板啦，我好記得嗰個年代嘅分別就係用木板，跟住啲木板爛晒，跟住然之後再用膠，跟住咧再有一條咧好似尿片一樣嘅保護器咧保護住嗰啲細路仔㗎。咁呢一個都可能係時代嘅進步，但係亦都係冒險嘅失去，我自己覺得。係啊，其實我哋以前冇咁多保護啦，嚇，即係又冇家長又唔理啦，即係唔係唔理嘅，即係要揾食啦，好忙啦咁講，即係都冇時間啊，即係去照顧啦。咁但係好得意嘅喎，即係喺遊樂場裏邊，我哋學到好多做人嘅道理嘅喎。即係通常大家有鬧家定有㗎啦，甚至即係初則口角就繼而動手啦嘛。但係好得意嘅喎，即係好過癮嘅喎，即係動手完之後，大家又攬頭攬頸玩翻嘅喎，好多待人接物啦，好多表達啦，好多點樣去處世啦，都係喺呢啲咁嘅環境底下長大嘅喎。係啊，江 Sir，咁其實我就唔係一個體育人啦，但係聽聞喺街場，無論係籃球又好、足球又好，都係學到好多嘅我哋所謂嘅江湖智慧啊！咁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呢？呢個可能我有機會留翻下一次我哋再多分享啦。不過最經典嚇，因為即係以前嗰個年代經濟唔算太好啦，啱啱起飛啦香港經濟。咁啊，最多人玩嘅離不開都係籃球啦，同埋呢個乒乓波啦，踢下足球咁樣啦。踢下足球有時真係未必夠錢買波，就攞個汽水罐喺側邊度踢下咁啊！啲小學生。乒乓波啊真係經典啦！乒乓波除咗以前有屋邨之外呢，仲有一啲臨時房屋啦，而家叫做簡約公屋啦嚇。以前嗰種就叫做徙置區㗎，就係一個過渡性嘅房屋。徙置區裏邊一定有張石台或者一張殘到不堪嘅木台。咁木台呢，我哋又好似猜皇帝咁呢，玩打乒乓波呢。有個江湖智慧嘅喎，就係你乒乓球技術唔好啦，猜板啦，猜輸咗咧，唔單止要請飲汽水咁簡單喎，仲要留乒乓波啦，留呢個波板啦，同埋留一啲即係比較個人嘅物品嘅喎。係江 Sir，佢哋有句説話㗎嚇，留波留板留嘟嘟㗎嘛，係咯，呢個知就知啦，唔知就啲長輩大家同學就會知道㗎啦。咁啊，呢個咧都係我哋其中一個喺街場所謂嘅樂趣。係啊，即係好，你可以話好無憂無慮啦，但係又好奇怪、好特別嘅地方嚇。雖然玩到即係不分天昏地暗啊，但係又可以即係兼顧到讀書嘅，即係可能即係又喺個自由嘅氣氛底下啦，無拘無束咁玩啦，又冇家長點樣真係好管住啦。其實讀書都會有事半功倍嘅效果，唔知關唔關事啦，係啊。
你覺得呢？我反而覺得嗰啲街頭嘅智慧，令到我待人處世咧都可能有少少嘅長進。反思翻每次點解會撞板啊，或者點樣會交到一個朋友啊，咁可能對於我將來都會有啲用㗎。咁啊，今日好多謝江 Sir 啦，咁啊交到諗咗一啲非常之好嘅舊嘅嘢，咁我同我哋一齊分享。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面，拜拜。